而家咧我就嚟到呢個江門嘅隱世嘅一條村啊，叫做彩虹村。咁話說入邊咧，個村入邊咧係會出現好多啲五顏六色嘅牆壁啦，好多啲人都會喺上邊塗鴉啊，或者去畫上自己中意嘅圖案啊。同埋入邊應該好似仲有啲咖啡店嘅，我哋去睇下。新嘅一年啊，祝大家成年行大運，撈乜都掂。我覺得咧，佢呢個地方咧最搞笑咧，就係佢係將住宅同埋藝術融為一體。好似我而家前面呢個衛生間，係啊，好小朋友嘅佢啲色。我覺得住喺度咧，每一日望出嚟嘅景色咧，都令到你充滿朝氣、正能量。呢個彩虹村咧，竟然發現新驚喜，就係我背後嘅呢條橋。等我研究下究竟可唔可以行上去先。OK， 好啦，終於都嚟到呢度，差唔多海拔應該有7000米左右嘅一個山嘅山腰。我諗距離終點應該仲有一半左右啦。咁但係大家見到而家呢個景色係好靚嘅，咁同埋而家我望落去咧係見唔到底嘅，同埋而家少少呼吸有啲困難啦，因為始終個空氣比較稀薄。但係唔緊要，我相信我可以頂到嘅。拜拜！原來呢條橋真係行到嘅喎，上咗呢個小小嘅樓梯咧，就嚟到呢條橋啦，好靚啊！好似大地在我腳下嘅感覺。你唔知我哋會去邊㗎，睇唔到終點㗎，係充滿住探險嘅感覺。當你以為呢個係終點，唔係終點，仲有㗎。原來咧呢條橋咧係冇盡頭嘅，所以咧根據大隊嘅即係同事嘅呼喚咧，就叫我行翻去。呢條橋既然係紅色嘅，就叫做紅軍橋。耶！其實咧，我喺內地咧就冇內地嘅銀行戶口，但係咧我知道咧而家 WeChat Pay Hong Kong 咧非常之方便嘅，佢可以咧喺你用嘅時候直接將港幣變成人民幣，而且咧係唔會收任何嘅手續費㗎。喺呢啲咁樣嘅小店咧都可以用到嘅，非常之方便。等我而家試下先。我想要一個蛋炒麵、一個雲吞麵、一個水餃麵，同埋雞煲，同埋2支蔗汁啊！唔該。老闆幾多錢啊？120蚊。OK， 好。撳幾個掣就搞掂啦，真係非常之方便啦！今次嘅 lunch 嘅精華個重點終於都嚟啦，就係江門新鮮雞煲。唔錯喎。拍咗全日嘢，終於都嚟到食飯時間啦！咁頭先啲江門朋友咧就介紹咗我哋嚟呢間餐廳食燒鵝。咁而我知道咧 WeChat Pay Hong Kong 咧仲可以上埋美團買優惠券添㗎。等我睇下呢間有冇先。首先打開美團，揾自己中意嘅餐廳，然後就可以落訂單購買，用 WeChat Pay Hong Kong 俾錢，非常簡單，超級方便啦！成功！今次真係可以慳上加慳啦。OK， 大家今晚隨便嗌，我請。多謝多謝。冇客氣，冇客氣，係隨便嗌，隨便嗌。好，但係大家見到個衣着咧，知道咧我終於要下廚啦。其實我真正嘅身份咧係一個廚師嚟嘅。咁啊，做歌手、做藝人，只不過係我嘅副業。事不宜遲啦，我陣間要表演斬燒鵝。拎起我嘅寶刀。你小心啊！好。小心咯。哇，似模似樣啊！係。OK。哇！手起刀落。準搞掂，擺落去，擺落去，係啊。哦，擺邊位啊？中間呢度。係啊。呢隻燒鵝最特別嘅地方就係用咗脫水荔枝木嚟燒，荔枝木耐火可以對燒爐保持恆溫，但係又唔會令到燒鵝有煙味喎，仲有荔枝清香添，做出嚟嘅燒鵝特別好食啊！大功告成。而家我哋試下咧自己親手斬嘅燒鵝。咁啊，緊張。好，我覺得我應該唔小心攞咗最好食嗰嚿。佢咧個皮同個肉嗰個 ratio 個 balance 個比例係啱啱好，同埋咧大家見到頭先我喺
拎出嚟之前咧，就係幫佢搽咗油啦，同埋淋個汁嘅，所有嘅分量都恰到好處。所以我決定一陣間咧成碟咧，我係一塊都唔會俾任何人食噶，我一個人食晒。